好，大家平時揀調色精華係咪唔知揀咩色好呢？今日會同大家分享下點樣揀色嘅。咁大部分人咧就會適合1至3號色嘅。咁1號色咧就係啱淺白膚色用翻嘅，2號色咧就係啱淺但係有少少粉嫩膚色用翻嘅，3號色咧就係一般自然膚色，係自然象牙色嚟嘅。咁如果係健康膚色嘅話咧，我哋會有4號色象牙健康膚色嘅，咁呢個會帶少少粉嫩色嘅。咁另外會有5號色係健康膚色嘅。咁最後咧就係有綠色呢一款咧，係可以修正翻泛紅膚色嘅，全面使用或者係局部位置使用都可以嘅。